好，嚟到收費時段，究竟石詠你口中嘅呢一首哇錄到怪聲嘅歌係一首咩歌咧？嗱，等佢自己講埋落去，然後我哋就會一齊聽聽。咁我哋播出嚟嘅效果裏邊呢，會唔會聽得到啦？好，係一首咩歌呢？同一秒呢一隻歌。咁當我哋聽嘅時候都冇嘢嘅，係 Patrick 發現嘅。其實呢件事，係咩？佢聽下咧，佢就聽到34秒到啦。咁佢就覺得，咦？點解突然之間有人講口噏噏，又唔知你噏乜咧？咁佢就俾我聽，佢問我聽唔聽到？我話：咦，係喎，點解嘅？咁我哋就特登去翻錄音室嗰度，再去用佢哋一啲好勁嘅即係佢哋嗰啲錄音室嘅高 quality 高清去聽啦。因為嗰陣時仲未有一隻正式嘅 CD 啊，我哋淨係可以依靠喺錄音室度聽最原汁原味嗰樣嘢。咁我哋就翻撈到原來係唔係錄樂器，唔係即係啲樂手嘅呼吸聲，完全唔係，而係當我錄人聲嘅時候，喺一個右手邊嘅角落頭位，其實 suppose 嗰度係冇人嘅，因為嗰個位係唔會有人嘅。左手邊係一道門，但係右手邊就絕對唔可能係呢度有人，都冇人嘅。我好 sure 嗰陣時。咁就亦都唔係我自己嘅唞氣聲，唔係我自己嘅唱緊歌嘅一啲聲咯。就會聽到突然之間有啲。即係點啊？好似 whisper 咁樣，係咪啊？細細聲講嘢咁樣。係啦，就好似好細聲、好靜靜雞咁同我講嘢嘅聲音咁咯。但我完全唔知佢講乜嘢。當我一聽完之後，我重複聽咗好多次之後，我哋全部人都起雞皮出聲咯。喂，我想問下，起雞皮啊？點解你會即係會 sense 得咁清楚？係你嘅邊個角度錄到翻嚟嘅咩？可以聽得咁清楚？係啊，因為其實我哋其實係如果大家有入錄音室咧，你會成個人咧會覺得好 wing 嘅。Suppose 如果佢隔音啊嗰樣嘢嘅設備做得好好嘅時候，咁其實係真係唔會聽到嘅。如果係即係就算係即係室內，我哋都會有冷氣機聲噶嘛。如果個冷氣機唔好嘅話，係冇錯，即係會聽得到㗎。咁所以當因為我哋都會做翻啲層次嘅嘢㗎嘛。咁譬如人聲就擺喺某一個位置喺中間前邊咁樣。咁你會聽到嗰個空間感入邊發生緊啲咩事咯。咁正點解我會話係右手邊，就係因為真係聽得好清楚嘅。其實當我喺錄音室，即係再聽翻嗰一個 vocal，淨係播 vocal 嘅時候，就發現咗呢樣嘢。甚至乎其實而家我哋 CD， 我哋聽翻都冇辦法改到嘅，因為成件事我哋已經第一做完 mastering， 亦都做完咗一個混音咧，係已經係 final product 啦。咁我哋亦都覺得其實嗰個聲都冇嘢啊。咁之後我哋啲 engine 仲講笑話，唞氣啫，冇嘢嘅。OK， 嗱，我就第一時間咧就買咗你嘅碟去聽啦。但我頭先一路聽咧，我都係用 headphone 聽啦。咁我又唔係聽得好清楚，有冇一個既定嘅情況之下先聽得清楚？嗱，我頭先擺喺個電腦聽嘅啫，係咪唔夠好咧？係啊，其實如果你係真係喺翻一啲好啲嘅影音器材上面聽咧，係會更加清楚嘅。咁我自己嗰部幾千蚊貨仔都已經聽到啦。係咩？OK。係啊。即係唔好用電腦聽。嗱，頭先我用電腦聽嘅啫，就聽唔到。因為用電腦可能佢哋電腦自己過嗰啲聲咧，佢會即係降低咗佢嗰個音質嘅。同埋可能未必電腦入邊本身佢嗰個喇叭嗰個分析度好好啊，未出到晒啲聲啊，意思係。但係其實你隱約咧，即係你聽第34秒開始，你已經聽到噶啦，但係好快嘅啫，即係咁樣，好似係好氣聲去，即係講嘢咁咯。喂，真係同一秒就冇咗噶啦，係嘛？因為嗰陣時又咁啱，我係唱緊歌，咁所以其實如果唔係我嘅聲嘅話，其實係即係我解釋唔到喎。喂，我想問下，咁阿監製係咪 Patrick 啊？係嘛？
係啦，咁啊 Patrick 發現咗先啦。咁啊，其實其他做緊 mastering 嘅人全部都聽到晒㗎嘛，即係成件事，所有人都聽到㗎。當其實我哋大家都喺度㗎。即係特登即係抽翻嚟，淨係人聲錄唱歌嗰個 vocal， 就發現，因為我哋想翻嬲翻，究竟呢一個聲係雜聲定係啲乜嘢聲嚟嘅？即係睇下會唔會係即係唔好嘅嘢，咁我哋就要再錄，重新錄過音啊嘛。OK。咁點知原來係即係一啲解釋唔到嘅，咁係算啦，又唔係話好大聲。喂，咁會唔會嚇親阿方樹良咧？嚇死佢！我哋都冇同佢講。係咩？佢唔知㗎，而家都。佢唔知啊。好啦，咁今晚之後佢就知啦。我諗佢會知，但係喺冇嘅啲朋友啫。咪仲有我哋成日都講咧，碟裏邊有呢啲咁嘅怪聲咧，嗰隻碟做到爆就會紅㗎啦。其實係好事嚟㗎。係咪真？係，喂，真係㗎，講過㗎啦。嗱，你上一隻碟賣萬幾張，你諗下，其實而家有幾多歌手賣到萬幾碟啊？真係真係好感恩。你係真係好勁啊！舊年，所以嗱，你舊年嗰隻碟有呢啲事，今年呢隻你更爆啦！我相信你真係放心啊！希望咧，因為我哋都真係花咗好多時間同埋心血落去嘅。係啊。好，咁啊，希望大家捽清楚隻耳，撩下隻耳之後再聽翻呢首歌，第34秒。嗱，我而家同大家一齊聽一次，睇下聽唔聽到，好嘛？好。好啦，喂，咁啊。我唔敢聽㗎啦。你唔敢聽㗎啦？我唔敢聽㗎。唔緊要，我哋聽你現場唱，好嘛？係啦。好啦，喂，咁啊，到時加油，絕對會支持你嘅演唱會。咁其他朋友如果真係都想聽阿 Suki 現場唱嘅説話咧，仲可以買飛去支持㗎，係咪？係啊，冇錯。OK，咁啊，到時見10月9號 Suki 演唱會，希望一切順利。Thank you，多謝。OK，拜拜。拜拜。好啦，我都期待究竟會唔會喺我哋而家播出嘅情況之下會聽到呢？嗱，第34秒喎，好，我哋嚟啦，撐住咯，幫我數一數喎，我而家係唔知幾秒喎。最好攞 headphone 啊，大家。講緊係石詠唔係呢首喎，唔係呢首啊，同一秒啊。唉，同一秒，冇錯，呢首係印象。好，再嚟，唔該。仍偷笑，仍想要，已會多玩笑。就算叫生命原調罷了，沒誰有這重要。同一秒。4、3、2、1，同歡笑，同行了，終可高聲叫囂。過咗噶啦，係嘛？都可能真係聽唔到喎。如果嗱，我哋聽多一次啊，接近34嗰度播多少少，你坑俾我，係啦，睇下聽唔聽到多一次。如果唔係，真係大家可能要用 HiFi 去聽啦。我估計啊，睇下先。好啊，再嚟。同一秒。同歡笑，同行了。你坑俾我先，冇人知㗎。啊，你倒數5秒，係啦，咁啊，大家聽聽啦。好，再嚟。一秒，同歡笑。下一秒係啦。同行了。難聽啲，應該唔係好清楚啦。我相信啊，可能真係要揾部 HiFi 播一播會可能好啲啦。呢一個如果係咁嘅説話，就真係聽唔到，因為咧同埋佢呢把即係佢呢幾隻歌嗰個嘅演繹方式係比較氣聲啲嘅，咁變咗咧就更加會覺得可能係咪佢
嘅氣啊，呢樣嘢先至混淆咗啦。嗱，當然我哋而家咁聽唔到啦，咁但係佢哋咁多人聽到，或者真係用 HiFi 會清晰啲嘅説話咧，咁就先至再拎翻出嚟啦。或者即係今晚我再攞翻去用 HiFi 聽聽，然後睇下用咩嘅情況之下可以再拎出嚟嚇，同大家有人聽到唔係嘛？有位叫 Foreign 啫喎，真係聽到。係好難嘅，我覺得係難聽啲啊！呢個唔緊要嚇，我哋自己翻去聽下，或者你睇下從其他途徑裏邊嚇，可唔可以都聽到啦？好，咁今晚就當一句問題出現咗，去再印證先嚇。聽個電話，又話傑喺度，Hello 傑，Hello 你好，喂你好，Hello 你好，聽到，聽到啦，好清楚啊，你係冇之前聽眾想聽港鐵鬼故，咁就係你睇下有少少睇下好其實唔係鬼故嚟嘅，有少少古靈精怪啦。好，係啦，好啊，嚟，有冇印象上環站曾經發現過伯伯喺條走火梯度？有啊，我記得啊。咁其實係發現嘅嗰個過程有啲古靈精怪嘅。哦，係點啊？其實阿伯伯如果以報章報道都走咗，可能都唔止一日半日啦。咁就某一日，咁就有啲同事就因為你有啲煙霧感應器，有啲 detector 喺度。佢喺度啊！佢有 fault， 佢出咗個 fault， 出咗個故障。咁就走落去跟啦，咁就要走落去跟噶啦。行過2轉，搵唔到個頭，搵唔到個煙霧頭。咁但係其實嗰個 fault 就自己走咗嘅，咁搵唔到，算啦，到再有先再落去搵嘅，諗住一走。係喂，你講清楚先，因為我哋唔係好知你個程序啊，點樣話？嗱，而家嗰個伯伯，其實就咁樣嘅，應該要講翻個現場環境先啦。佢係一條較剪梯嚟嘅，係兩邊樓梯嚟嘅，即係好似以前啲 H 型公屋嗰啲，兩邊 H 型，即係你唔係交叉梯嘅，係。咁但係其實就要出翻去，可能電梯大堂咁，但係佢裏面圍嘅，就圍咗圍欄，就唔俾啲人隨便可以走到個隔離條梯嘅。咁但係其實出邊都會有煙霧頭嘅。咁嗰啲位正常，你循梯都好，都唔會行嗰啲位嘅，或者正常人都唔會行嗰啲位嘅。咁呢就嗰個煙霧頭，佢哋落去揾啦。咁有個頭有問題，咁梗係要揾㗎啦。但係就唔知行完之後就見唔到嗰個頭，咁但係嗰個故障就自己消失咗，咁咪走咯，諗住搞住啦，佢再嚟先算啦。咁但係點知一走佢就又嚟。唔係咁同阿伯有咩關係啊？係啦。呢個問題就喺度啦，就係到你走咗，佢哋走咯，咁但係嗰個故障又翻嚟，咁佢哋咁冇計，叫再翻落去啦。嗰個頭就喺阿伯隔離。但係佢企阿伯伯嗰個位咧，就係喺圍欄嘅出邊，正路你循梯唔會見到嘅嗰個位嚟嘅。佢 exactly 好似係你翻落嚟啦，你翻落嚟，你翻落嚟呢個位，嗰個故障嗰個頭嗰個位，就係我嗰個位嚟，翻落嚟你揾我啦，你跟住之後先揾到啦。咁個伯伯係死咗噶嘛？係嘛？係咪？其實出晒蟲，開始出晒蟲噶啦。係咯，我記得係咁樣噶嘛。係啊。嗱，你而家成件事即係話。我哋推算可能係伯伯嘅靈魂，即係佢死咗喺裏邊。咁咧，你班友又唔知佢喺裏邊，咁所以咧佢係喺度整壞嗰啲咁嘅頭，係咪啊？佢想等你哋注意，然後引你落去處理佢，係咪咁嘅意思？係
係啦，哦，冇錯啦。哇！咁但係我哋有一個我哋自己有一個科啲嘅解釋就係會唔會係佢即係身體開始變，會釋出啲氣體或者諸如此類，會整壞嗰個頭。哦。咁我哋就唔肯定咯，咁我哋就用呢個科學嘅解釋嚟解釋咗呢件事就算數啦。喂，但我都想問啊，咁阿伯點解會落到去嗰個位置咁耐都冇人知嘅？嗱，呢啲就我哋都唔知，因為我哋其實有出入嗰啲 lock， 我哋會有嘅。係咯，會寫 lock 啊嘛，係嘛？咁樣推門嘅 lock， 因為嗰啲走貨通道嘅 lock 應該會有嘅，咁就知啦。咁我哋都唔清楚啦。咁推斷阿伯係死咗喺度幾耐㗎？已經係呢個我都唔知太清楚，但係日子唔會短咯。咁你聞唔聞到屍臭都有啦嘛？你話有晒味㗎啦嘛？都已經。其實佢哋入去係聞到，但係你唔擔保你死老鼠死貓都得㗎嘛？哦，咁係。你唔擔保你係乜嘢，你唔敢講係乜嘢嚟咯。但係你永遠唔會估到係阿伯伯嚟噶嘛。喂，原來好多人唔係好知呢單嘢啊，或者我講翻少少咯。我依稀記得係咪大概都成有冇1年前冇嘅？好似話半年啊，大半差唔多1年啊。哦，差唔多1年，就喺上環站裏邊係發現屍體嘛，係嘛？係啦，就係咁簡單。就係一個伯伯就死咗喺裏邊嘅咁樣，咁但係問題佢點解會入到去嗰個位置？其實嗰度係啲係唔可以入到去嗰啲位嚟噶嘛？嚇，走貨梯嚟噶嘛？係咪？走貨梯嚟嘅，係走貨梯嚟嘅。其實係emergency 走貨係人都推到入去噶啦。哦，但係一般乘客係唔會識得推入去噶嘛？係咪？係唔會嘅。你唔會走去推嘅。OK。咁竟然間係人都入到去嘅。哦。但係你唔會走去推。好，明白。即係平時啲大廈嗰啲，你有條 push bar 你可以推入。係。你唔會走去嘅嘛？你都會驚佢響 alarm 咁樣噶嘛？係嘛？意思係。係。哦，好啦，有單咁嘅事，仲有咧？喂，你其實係做咩崗位啊？講唔講得噶？咩崗位？即會聽聞到呢啲嘢啦。好得啦，唔問你太多啦吓。係。好啦，咁點咧？仲有冇其他嘅總會有多嘅喺裏邊？其實唔多嘅，不過我見咁多聽講話想聽講嘅港鐵鬼故，其實港鐵鬼故係唔多嘅，成日啲傳聞嗰啲係假嘅。係咩？係啊。好啊。有冇啲你都仲覺得係堅嘅咧？解釋唔到啦，或者係咁啊，自己心寒過嘅都會有嘅。行緊某一啲車站裏面，某啲位有啲時候係會心寒嘅，好得意嘅。佢車站裏面有啲位係咁，你正路叫做啲拍門某啲，我哋叫後一講啲術語又會有人知。咁就你好大回音噶嘛，裏面咁可以聽唔到自己腳步聲，聽唔到鎖匙聲，係突然間係冇晒呢啲聲，即係好似去咗另一個空間咁樣，跟住個人好寒，咁樣咯。試過一次啫，我都係試過一次啫。OK。咁你有冇聽過其他司機講嘅？又話成可能經過某啲嘅隧道啊，見到啲僆仔去打波啊，有啲小朋友走出嚟啊，嗰啲咁樣嘅嘢。呢啲咁嘅傳聞有係咯，好多嘅喎，好多呢啲傳聞，但係未經證實，我始終覺得係咪教你隨便噏都得㗎啦。係你喺條隧道入邊，我隨時話見到對籃球隊喺度打波都得噶啦。咁不過唔會無端端講呢啲嘢嘅，我又覺得係咪？好少會無端端即係吹啲咁嘅鬼故出嚟嘅，又唔係博 like 係咪？唔會嘅。唔係，因為始終你列車運行，你見到有人，你已經要剎車啦。咁你又冇呢啲咁嘅急停住處理，你唔會係揀吹出嚟咯。哦，唔係，可能佢收唔切咧，已經係會唔會啊？唔會㗎，唔會嘅。啲車剎得好快，剎得好快嘅。哦，即係你好安全嘅。即係你喺呢一個咁樣嘅正常嘅推斷之下，如果真係有個司機見到小朋友走出嚟，應該係即時去停車嘅，佢根本就唔會衝過佢啦，係咪？意思係咁樣嘅。係啊。
根本唔會做呢樣嘢嘅。冇錯。所以基本上喺佢嘅操守或者佢嘅行為上邊咧，呢一個係唔成立嘅呢個鬼故係咪？應該佢會 double break 㗎，一定係會咁㗎啦，係咪？一定揼㗎，佢個職責就係咁樣啊嘛。哦，咁你又啱嘅，如果你咁講，即係佢覺得可能。佢冇嚟諗係鬼噶嘛，佢一定係諗人噶嘛。咁但係你人嘅時候，你冇嚟一嘢衝過㗎，唔會噶嘛，係咪？我冇理由諗住我撞死完你先去執屍㗎，唔會諗呢樣嘢噶嘛。咁一定係執㗎啦。咁又係嘅。咁根本就唔成立。所以 OK， 明白。所以就算話彩虹站係啦，中間條路軌點解咁神秘？彩虹站中間條路軌其實係翻車廠嘅喎，係咪啊？冇關事嘅，冇關係嘅。喂，你做咗幾多年啊？都10幾20年啦。10幾20年，好啦。咁你又相唔相信喺80年代喺油麻地站出現過一個跳落路軌嘅女仔，突然間又唔見咗嘅屍體？但係嗰陣時真係有 double break 嘅喎，真係賣晒報紙，係個司機停車嘅喎。咁你信唔信呢一單嘢咧？我都聽過，係啦，係有前輩講過，就話其實係有人見到佢係喺月台頭尾，以前冇望門噶嘛。係啊，冇錯，係啊。喺月台頭尾上翻嚟嘅，有人講過係。哦，係咩？有人話根本就已經喺月台頭尾上翻嚟嘅。咁但係實情係點？實在咁多年前難以查證啊！冇啦，呢單嘢咧，我哋其實喺好早年啦，幾年前都有一個我哋節目嘅版本噶啦，已經知道發生咩事噶啦。咁啊，真係同靈異有關嘅，即係我哋得到個版本係同靈異係真係有關係嘅。係好啦，喂，今日多謝你電話先啦。好啊，下次收風再打嚟。好 OK， 好，唔該晒，拜拜。我哋個版本大家都知啦，喺其嘅第一部電影嘅時候已經講得好清楚，因為有一位嘅聽眾啦，就係華英雄啦，佢都講過啦，佢嘅家姐係認識嘅呢個死者嘅，因為佢哋係同學嚟噶嘛。咁如果你頭先即係呢個聽眾所講話喺另一邊咁走翻上嚟，我覺得又唔係好成立喎，會唔會走得咁快呢？應該唔會啩，一嘢衝落去架車撞到佢嘅時候，嗱，你雖然話唔見一條屍體啫，但係佢點會跑得咁快？點解要跑喺另一個月台上翻嚟，都應該有人睇到啦，啱唔啱先？我啊覺得呢一個又不太成立喎，呢一個說法啦。好，聽聽下一位先，有 Roy，Hello Roy，Hello 你好，喂，你好，係啊，有咩分享下？係。冇㗎，我想講翻咧有單關於我幾年前去深水灣釣魚嘅一件事嘅。好啊。咁咧就話說幾年前啦，咁我就同成班 friend 咁啊去釣魚啦。咁啊去咗深水灣海邊，大概位置唔係咁記得清楚啦。咁就有條緩跑徑嘅。咁我哋去到目的地啦，咁就開始釣魚啦。咁嗰陣時即係佢一條直路嚟嘅啫。咁我哋揀咗一個位置去釣魚。咁跟住咧，咁可能釣到期間咧，咁你知釣魚通常啲人都四散嘅啦，每人釣一個位嘅。咁跟住咧，咁啊突然之間我太太咁啊打電話俾我啦，咁樣咁啊傾咗陣電話喎。咁喺下意識期間咧，原本我假設有個 friend 佢 A 君啦，咁佢着白色褲咧，我就好記得嘅，佢就喺我左手邊嘅。咁大概我諗1分鐘左右啦，咁我同我太太就傾緊電話，我可能眼尾睄一睄，咁就見到我個 friend 咧，阿 A 君咧就行咗去另一邊，就右手邊嗰邊啦。咁我諗好正常嘅啫，因為釣魚可能呢個位冇魚，咁去第二個位度釣啦。咁跟住咧，咁我就因為我傾緊電話，費事嘈到其他朋友啦，咁樣咁我就下意識咪跟咗過去嗰邊噶嘛，喺度揾我個 friend 咁啊去釣魚啦。咁跟住咧。咁我行下，我行咗大概2至3分鐘到。咁嗰條路其實就好，即係冇人嘅，直去。咁我以為佢落咗去啲礁石啊嗰啲咁嘅位置啦。咁但係我睇冇理由落到去啊。咁嗰陣時咧，我行到半途，我就覺得好似有啲問題啦。點解？咁跟住咧，突然之間起雞皮啊！嗰陣時夏天30-40度，我就冇着衫嘅。突然之間起雞皮。咁跟住咁，我可能都聽開，我都迷信嘅。咁我就相信可能我係瀨咗嘢嘅。咁跟住咧，咁就發毛啦，即刻發毛嘅有人起晒雞皮咁講晒粗口咁樣啦。咁一行到，咁我都調翻轉頭行嘅，
行到大概50米度啦，調翻轉頭行，我見到我個 friend 即係 A 君，佢原來一直都喺我哋成班人釣魚嗰個 area 裏邊，即係冇行開過，冇行開過嘅。咁我算啦，我冇講啦，我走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嚟緊嗰1個禮拜咧，我好似即係我本身可能做生意啊咁樣嗰啲，好似好黑啊，做乜都唔成啊咁樣。咁跟住咁，我就同我屋企人講啦，同我媽講。咁我媽都係好信呢啲嘢嘅。咁佢就揾咗我阿婆，咁啊去大埔，即係天后廟咁啊問嗰啲咁嘅廟祝啦。咁跟住一查咧，佢就查調翻轉頭嗱，我又唔係好明喎呢度。佢話我衝到佢哋。佢話我衝撞到佢哋，咁所以支咗啲黑氣翻嚟嘅。咁佢嗰個廟祝亦都好明確咁講個方向係喺南方嘅。咁即係啦，嚇深水灣就係南方㗎啦。我相信就係啦。咁跟住咧，咁就做即係揾屋有熱沖身啊，求嗰啲平安符啊。咁之後就冇事發生啦。哦，喂，我又覺得咁樣睇嘅，所謂你衝撞到佢哋啦嚇，呢個唔知邊個演繹啦，可能純粹係個問米或者個師傅演繹嘅啫，都唔知係唔係㗎，係咪？即係佢咁講啦，咁啊更加等你相信你要去燒嘢俾佢咯，即係幫襯佢燒嘢啊，係咪？咁又冇啊，冇咩？佢都係佢俾咗封利是仔佢嗰啲啫嘛，冇乜特別咋。咁都係啊，咁佢要即係等你相信佢呢件事，所以就係話你衝撞咗佢咯，咁等你驚啲啊嘛，係咪啊？即係我小人之心啦。咁亦都唔係排除佢你真係遇到嘅，我覺得可能有機會咁。同埋其實佢呢句説話又唔係冇可能發生嘅，因為靈界佢唔覺得你會見到佢噶嘛，即係而家你呢件事係你見到佢嘛。佢咪就係覺得，咦？點解你會見到我嘅？當係你犯咗我啦，咁佢總要揾個藉口噶嘛，其實都係。因為我覺得奇怪，佢又好話無端端幻化 A 君咁行嗰個，好似想引我過去做乜？咁可能去到我話發火咁樣，咁可能係咯，類似係咁啦。佢仲要揾個藉口等你俾啲甜頭佢噶嘛，咁咪話你衝撞佢咯，係咪？OK，本身係咯，我聽咗你10幾年，我知你會鬧我㗎。你要喺中學嗰陣時咧，要喺被竇度聽到而家我結埋婚啦，我都仲有做你會員係啦。喂，多謝你啊！喂，但係你中意咩啊？咩話？唔好頂我啊！你唔好頂我。我點解頂你啫？係咪先？我冇頂你，你加到個貨咪唔頂你咯。講笑。喂，但係你中意釣魚嘅，你都聽過好多呢啲釣魚嘅靈異事件喎。我哋都會有唔少喎。其實我有個朋友咧，佢平時就唔聲嘅，但係咧。熬下，咁佢又會講到好多料出嚟喎。係咩？咁都係關於釣魚嘅，咁係啦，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咋，即係可能喺個魚排度釣魚，咁釣下，你見到對面有個人，跟住行咗落海咁樣嗰啲咯。咁樣？係啊，喺好出名啊！嗰個地方喺三門仔。個魚排好出名嘅，你知係嘛？三門仔個魚排好出名嘅，係啊。你基本上係啦，如果有釣開魚一定知㗎啦，嗰個魚場係啦。咁 anyway 仲有好多都係釣魚，其實都係見一見，跟住就冇特別事情發生咯。喂，咁你有冇釣過油錐啊？真係有冇聽過？我哋成日都講啊，咁呢10幾年講鬼故話釣魚一定講油錐，釣幾次你好走咯喎，有屍體㗎喎。我坐船出去咧，都成日釣到油錐，都 anyway 冇乜特別嘅，係嘛？香港海域好多油錐啊，我覺得。即係唔係傳說之中一釣油錐就可能咧，就嗰度因為佢食腐屍噶嘛，咁你有機會釣一條屍體上嚟嗰啲咁嘅嘢喎。咁香港個海咁乾淨，下邊咁多垃圾，咁正常嘅，我覺得呢啲係咯。OK，好啦，咁就係咁多係嘛？係咁多啦，唔該你。好，唔該晒，好，拜拜。好，拜拜。好，咁大家就唔好吝嗇嘅，即係話，雖然我啲古仔又好似冇乜好驚嚇喎，即係好簡單喎，其實就唔係嘅，即係大有大講，小有小講啦。總之即係分享下咁樣啦。你又唔知你講完之後，可能亦都惹起其他朋友會對嗰件事有啲其他資料補充嘅喎。譬如頭先佢所講即係三門仔咁樣嘅一個魚排咁。佢知咁多，但係問題可能有其他人聽到咗，唔係喎，我又知道嗰個魚排點解會咁樣喎，原來佢背後有啲其他原因喎咁樣，咁所以即係要多啲分享，就攞出嚟嘅貢獻啦，係嘛？咁啊，其他嘅資料就等我哋亦都去揾啦，咁啊各樣嘢咁樣啦，咁所以即係互相之間多啲嘅交流啦，係咧，即係聽咗咁多年啊，都係第一次交貨啊，應該
早啲的起心肝啦。好啦，咁啊，今晚差唔多啦嚇，到呢度啦。咁有朋友都問：喂，幾時再靈探？嗱，我睇下會唔會揾到地方啦。因為咧，暫時都好似未揾到適合嘅地方咧去做呢件事住。咁如果喺Halloween 之前個 show 啦嚇，睇下會唔會有少少機會啦，或者拍埋，到時我哋亦都會喺個 Halloween 個 show 裏邊咧再播下出嚟都唔出奇嘅。咁啊〜睇下啦嚇，睇下呢個月啦，咁啊完咗舞台劇，咁我都可以有少少時間去進行呢件事嘅。喺個 show 之前都可能會咁，或者你俾啲資料我啦，或者從來都未去過你呢度嚇，會有啲咩可以做下咁樣啊，都可以嘅。因為都似乎有一段時間都冇去靈探啦，咁樣啦。好，咁就好啦。心心話明天寫電郵交貨，好等你。好啦，咁聽晚有其他嘉賓會上嚟傾偈，咁聽晚11點半再見，拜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人有人講，鬼有鬼聽，依然係每晚人鬼共融嘅時候。由而家到凌晨1點 www.edmonton.com 好大個網，恐怖在線。有人叫我喺呢個 edmonton.com 我喺個 chat room 上面打大家好咧，就覺得呢個一定唔係 Edmond 嚟嘅，因為通常佢唔會打呢個中文字出嚟嘅。咁啊，其實我好做好多嘢，大家都係估唔到嘅啊。咁所以咧，今晚對我打嘅呢幾個字，咁有啲轉變咁啊，係咪先？有時好啦，咁啊，今晚睇下呢位嘉賓咧，就啱啱做完節目咧，就跑過嚟同我哋又留多1個鐘頭啊！好，今晚嘉賓係 Chris 易經頭。喂，你好啊，好耐冇見啊！冇錯啦，咁啊，主要今晚有個好消息同大家公佈下啦，係嘛？係冇咩？喂，我嗰嚿嘢係咯，係啊，我嗰嚿嘢啊，10月23號啊，漫遊古文明啊，喺呢個大埔科學園啊，嗰個高坤嘅演講廳啦，咁就賣晒飛啦，終於都。哇！恭喜晒，係多謝。係嗰度坐到200幾人嗰度，284個人。係咯，咁啊計卓飛之後啦，就有 Chris 嘅漫遊古文明嘅 talk 啦。係啦，都好 talk show 啦。係啦，終於都係可以係啦。唔使再擔心買飛嘅問題，係原來永遠都係最擔心呢個問題。其實即係作為一個演講者或者演出嘅人啦嚇，如果係屬於啲自資啊，或者唔係有大老細去 back up 住句説話咧，真係冇，係好驚票房噶嘛，係咪先？係，因為其實你都做過啲舞台表演啦，即係做好多呢啲嘢啦。其實知道賣門票咧，如果你唔係，其實你賣晒咧，都係啱啱係 cover 到呢個。即係製作成本嘅啫。如果你賣唔晒咧，其實就已經係要蝕入肉咯，要蝕入肉㗎啦。係啦，咁啊而家恭喜晒先啦。咁所以就好多朋友就賣晒飛啦，咁點算咧？咁樣喎。咁咧就即係好努力啦。嗱，因為好多人都問過啦，咁會唔會真係好似卓飛咁做直播咧？嗱，咁係一開始嗰時已經係考慮緊呢個問題嘅。咁亦都傾到七七八八嘅。咁係啦，咁就好多謝你啦。咁啊借出呢個 Big Big Air 嘅平台啦，好緊要呢個好大個網 Big Big Air 呢個 app。咁啊，即係有聽開 Edmond 嘅聽眾咧，一定已經係裝咗呢個 app 噶啦。無論係 Android 嘅平台咧，或者係 iPhone 嘅平台都有呢個 app 嘅。咁好方便啦。咁啊，上次即係卓飛試過都睇到嘅，順利啊，順利嘅。係啊。但係咧就想做好啲，所以咧仲差1-2次會議啦，個技術會議。咁啊，同幕後嘅工作人員啦，咁我會同佢再傾仔細少少。咁啊，即係如果可以，即係好似如果真係成功可以好似上次咁樣做咧，咁就會預先通知大家。咁睇下點樣安排呢個開戶啊，同埋嗰啲即係其他嗰啲收費安排嗰啲嘢啦。即係話你亦都可以透過我哋嘅 app 啦，係俾錢去睇現場呢個 show 啦，咁樣啦。係啦，咁希望可以嗰個付費嗰個方法咧，係會簡單少少嘅。好，係因為多咗時間同埋經驗啊，咁先。冇錯啦，咁啊希望嚟緊我呢個 Big Big Air 嘅 app 啦，係會做多啲現場嘅一啲 show 咁樣啦。係嘅。咁啊，可唔可以我自己講少少啊？當然，你嘅節目喂唔講我都要講㗎啦，係梗係啦，真係啊！咁啊，Chris 做完之後咧，就輪到小弟啦，係10月31號啦。咁你當一個網聚又好啦，當係一個 show 去睇亦都好啦，係啦，咁啊都係叫做
一個 talk show 啦，算係一個 talk show，但係一個 variety show 啦，可以咁講。又有即係自己 talk 嘅嘢啦，綜藝節目啦，又有嘉賓啦嚟講下鬼故啦，亦都會有現場嘅 live band 嘅可能。係啊，唱禁歌嘅哋又會。係啊，真係有啲真係專業嘅歌手嚟㗎。係。冇錯，係啦。喂，賣飛未啫咁究竟？就賣㗎啦。我諗聽日或者後日講嚟講去都唔係，因為今次牽涉到好多幕後嘢嘅，即係賣飛程序要牽涉埋一個嘅眾籌平台啊。係啊，另外一個 app 嘅一個平台啦，一個網上嘅平台啦。咁亦都會做善事啦，亦都會印咗啲 T-shirt 啊咁樣啦。咁所以變咗係有幾個 package 俾大家揀嘅，將會係。做到係啊，咁奇怪㗎？係啊，即係你 show 有 package 有啊，你可以一人買一張飛，咁啊二人買飛，二人同行，係啦，二人同行，再加 T 恤又得，三人再加埋咧去做善事，亦都可以。咁好多 package 俾大家揀嘅。哦，唔怪之搞咁耐啦，搞好耐啊！咁所以今次咧，即係都希望大家支持啦。咁啊，當網聚又好，點都好啦，會喺個Music Zone喺九展啊。係。咁我壓力好又比你大1倍啊！因為坐400幾人，係啦，咁希望大家到時高抬貴手啦咁樣啦，咁就呢個 show 咧就可以話俾大家知係冇現場直播嘅。係唔會有現場直播㗎，所以大家唔好諗住我到時喺現場買嗰個 con 去睇就冇嘅，會有另一種形式出現，咁啊唔公佈住啦。係啦，好多新嘢，好多新嘢，冇錯。犀利，你都試過搞咁多新嘢喺一件事上面。冇錯，總之就今次我呢個 show 就唔會喺現場直播可以睇到嘅，係啦，即係唔得㗎，你一定要喺嗰個直播嘅地方啦。我想問你現場冇嘢買啊？有冇賣 T-shirt 啦？就係。即係現場都有嘢賣嘅，有嘅，係啲準備現金啊！大家冇錯，係好緊要呢個。好啦，我哋 sell 完啦喎，係嘛？咁啊，講翻今晚嘅節目啦。咁啊，其實有冇少少牽涉靈異嘅嘢就冇嘅，係咪？我就冇乜嘅，絕對冇。大概會講啲咩咧？即係嗰個古文明會有啲咩咧？大概內容。古文明梗係講古代嘅文明啦。咁啊，即係呢個商品説明條例啦。咁我一定要講翻嘅。咁啊，漫遊啦。咁啊，由以前講到而家啦。咁有啲咩喺主流科學上面唔認同嘅嘢咧？咁其實咧，呢個世界係咪唔主流講嘅係咪一定係啱咧？咁係咪其他嘅想法係冇人去研究咧？其實唔係嘅。咁我就會結集咗一啲其他非主流嘅科學家佢哋嘅研究，對人類歷史嘅起源嘅研究咧，咁係一個嘅總結嚟嘅。有冇啲超自然嘅嘢喺裏邊？有，例如係邊方面？遠古外星人。咩話？遠古外星人。遠古已經有外星人？遠古曾經有過外星人嘅一啲嘅研究咯。即係有啲歷史嘅。係嘅，其實揾到一啲嘅cuneiform，即係有啲楔形文字，就應該描述緊一啲相關嘅歷史片段。係咪啊？係嘅。OK。除此之外咧，即係有啲 supernatural 嘅嘢，有啲咩咧？可唔可以唔好透露咁多住？OK。好啦，到時先啦嚇。好啦，咁但係今晚我哋咧就可以研究一啲可能真係喺靈界角度咧所聽到嘅嘢，或者睇到嘅嘢。嗱，今晚真係幾多嘢聽同埋睇啦，去揾阿 Chris 去分析下啦。嗱，不如先嚟睇翻呢條舊片先啦。呢條片咧就係我唔知佢發生嘅地點喺邊度，我懷疑喺泰國嘅。咁啊已經討論咗幾日㗎啦。咁由於咧我哋即係暫時都得唔到一個答案啦，我哋純粹會覺得咧，理論上可以有呢件事發生嘅，即係話咧，當人突然間死嘅時候，遇到交通意外啦、突發嘅意外嘅時候咧，嗰個三魂七魄咧嚇，如果我哋信呢樣嘢嘅説話咧，咁有機會咧就會係走出嚟嘅。咁但係呢條片咧就好清楚，俾大家見到咧，就有個 CCTV 影到有一個交通意外發生咗之後咧，嗰個電單車嘅司機嘅靈魂啊，我哋咁嘅演繹先啊，就出咗嚟，直不甩咁樣就企咗喺佢側邊啊咁。嗱，好多人去研究呢條片啊，就會覺得哇，會唔會假咗少少喎？點解會唔喐啊？其實喺度，同埋點解咁清楚啊？咁樣啦。嗱，我哋咧係冇否認到唔會發生呢件事嘅。只不過認唔認同呢條片所見到嘅景象啫。係。好啦，你會從攝影角度啦。或者製作嘅角度你點睇呢條片？嗱，因為條片咧，我都好真喎，但係唔知你覺得好真啊？我之前冇睇過嘅。OK，我真係冇睇。你啱啱第一次睇嘅？係我第一次睇，我真係第一次睇。OK。我唔知啊，因為頭先有個係咪類似警察嘅人行過埋去㗎？行過埋去係㗎，係想搭嗰個靈體嘅膊頭，係咪呢個動作我冇睇？睇多次先，佢係。嗱，我唔知佢係特登搭啊，定係唔覺意佢行咗埋佢，你覺得佢搭佢啫？
嗱，但係好似又喐地嘅喎，好似係見到啲嘢嘅喎，係咪？係啦，嗱，係咯。嗱，佢喐完就真係喐嘅喎，係咪？佢喐完嗰個即係個控咧，嗰個人形嘅控咧都喐褪一褪嘅喎。係㗎，嗱呢個就上次我都好似 miss 咗嘅呢個 point，或者可能睇唔到啦。今次更加清楚，佢真係好似掂一掂佢之後，然後佢喐咗喎，係咪咧？咁係咪即係現場嘅人其實都睇到咧？咁或者最少嗰一個睇到咯。但係佢嗱真嗰個人就已經瞓咗喺地㗎啦嘛。係。其實佢唔應該係掂企喺度嗰個人嘅喎，照計。如果佢掂，即係話佢見到鬼㗎咯喎。嗱，應該佢冇應該日光日白或者咁緊急嘅情況，突然間突發情況咧，你唔會諗嗰個係鬼先㗎嘛。嗱，即係如果你見到一樣嘢，你唔會諗嗰樣嘢鬼㗎嘛。唔會喎，但問題嗰度得一個人嘅啫喎。個司機一個，但已經瞓咗落地咯喎。嗱，應該我又有第二個問題啦。咁佢啱啱撞完啫。係啊。中間係咪有我冇留意佢冇剪過㗎？點解警察會咁快到嘅？嗱，你呢個 point 亦都有人會講過。係咯。咁但係問題可能隔離就有警局咧。咁係可以，但係真係可以啦，係嘛？我冇留意中間係咪剪咗一？好似冇。係冇一個似係冇展示位嘅信嘅，似係冇嘅，係啦嗱，咁啊唔知啦嚇，因為亦都有人話其實原片咧係冇呢個黑影存在嘅，咁後加嘅，有人咁講啦。咁當然咁，如果你話揾到原片出嚟，咁唔使講啦，唔使講啦，冇錯。但係如果你話即係純粹一個嗱，呢個都算一個低解，即係比較低解進啲嘅片嚟嘅，係啊，咁。你話而家嘅科技咁，或者而家技術啦，或者而家嘅製作成本啦，喺屋企自己都做到㗎。係，咁亦都唔係太難咯。係啦，只要你影多一個人企喺度，咁再 over 呢兩層已經得㗎。係啦，我哋嗰日用電視台嘅角色啊，即係啲製作人員角色去分析啊，都絕對可以係即係可以做到嘅。係，其實好簡單嘅辦法已經做到啊，即係 home made 都得嘅，手機都得嘅。係，咁但係咪？咁你冇證據㗎嘛？冇證據啊！除非我哋揾到條原片係冇黑影，咁你冇錯認住咁啊有得講啫。係啦，暫時都見唔到原片。但係咧，如果你當嗱就反轉頭講喎，如果你當原片係冇黑影嘅，真係完全冇嘅，咁嗰個警察咁嗰個動作點解釋？嗱係惡嘅。如果你話真係走埋去，你要睇下嗰個人有冇事，你應該係踎低行近啲睇低啲。係啊係。咁點會伸隻手出去咁樣？好似嗱，我覺得係搭佢膊頭嘅，搭一搭佢又縮縮。個黑影又縮佢咁樣係嘛？喐到佢咁樣嘛？係咪呢樣嘢亦都係？係咪摸到覺得？咦？點解穿得過嘅？咁自己縮一縮，係咪咁樣啊？我覺得如果即係我第一次睇啊，即係如果我覺得咁，可能嗰個人當時係真係佢點解唔埋去嗰個人即係瞓落地嗰度去問佢咧？係嘛？咁樣係咪？意思係即係可能佢未你見到意外，你唔係一定係即刻身亡噶嘛？你可能只係咁好彩係受傷嘅啫嘛。咁你正常你都係入去行埋睇嗰個人噶嘛？係啦，冇錯啦。咁但係嗰個動作就好難嘅。佢又冇行過去喎，完全冇喎。冇啊，之後都褪翻後。係啦，咁樣。跟住幾個人圍埋都係離開嗰個人㗎。有係啦，呢一樣嘢有啲古怪啦。咁當然唔知道啦嚇。咁嗱呢一個。仲係懸空咗啦，不過咧係啲玄學師傅所講啦嚇，佢話其實如果萬一真係有呢種情況發生啦，我哋相信有機會佢靈魂出竅啦，睇翻自己啦，又或者係嗰啲叫死神，即係接佢走咁樣，即係唔係死者係啦，即係嚟嗰個嚟嘅，係啦係嚟接佢走嗰個都唔出奇嘅，有啲咁講啦咁樣咯。不過又點會成碌木咁企咗喺度咁耐咧？係咪？咁佢望出邊嗰啲，即係睇個形態就似係望相反。佢應該帶人走㗎啦，係咪？就唔會咁樣啦，係嘛？嗱呢一個咧就繼續我哋即係放埋一邊先啦。分分鐘我哋有條原片出嚟都唔出奇啦。好啦，另一個聲音咧就關我哋事啦。嗱呢一個聲音咧，我又問下你睇下你嘅睇法係點樣啊？因為2-3日過後咧，我哋都揾唔到解釋嘅，其實嚇。好啦，我哋聽翻少少啦，好冇？好，要聽呢個。聽翻少少發生咩事啦？2日前嘅。嗰啲問米人士嚟㗎，佢哋點樣去睇呢單嘢？咁問米嗰個人咧，佢就話係啦，出現咗一聲啦。好，第二聲係仲清楚啦，因為咧我哋曾經有一個呢個我嚟嘅啫。嗱，我唔出聲啦，我唔再嚟多次，再嚟多次，唔出聲，大家都。因為咧我哋曾經有一個好啦。仲清楚嚟嘅嘢，喂，着得點啊？嗱，你睇你現場嘅反應，睇我現場反應啊嘛，睇現場反應，你要信我噶啦，唯有係啦，唯有信個畫面啦。嗱，其實好正常嘅，即係唔好話，即係我
嘉賓咁先算啦。咁如果從聽眾嘅角度咧，你有咁即係主持有咁反應咧，呢個反應咧係你一定聽到啲嘢嘅。係一定係啦。喺我如果而家再聽咧，嗱我屋企聽冇咁清晰嘅，而家就清晰啦，係嘛？我唔知係咪個 headphone 問題。可能係。咁嗰個咧就似係咪聲嚟嘅喎，直情入咪，係入咪嘅喎，入咪。嗱咁就問啦，咁嗰陣時係間房入邊究竟有幾多人？得我同阿高齡人士咯，即係得兩個 Rachel 咯，係啊。就現場咧亦都係得兩支咪嘅啫。咁其實我有個嘢想問嘅，就係出邊咧 Eric 有冇開咪嘅？冇，肯定冇，佢唔會開咪。肯定冇漏聲入嚟先至開咪嘅啫，係啊，冇。咁即係嚟嚟去都係呢兩支咪。係啊，咁即係一係就喺你嗰支咪嚟嘅啫。係啊，佢哋覺得係我支咪嘅。嗱，今日咧我見到有人喺我 Facebook 上邊咧就留咗言，佢其中一樣嘢佢睇到，佢話咧當我聽到呢一把聲音之前啊，原來喺我嘅左耳咧，佢話見到個 ops 咁樣升上去。係嗱，我睇唔到嘅。翻轉頭 video 有冇睇到我哋？頭先我哋睇咗幾次，我都睇唔到。即係翻轉頭睇下。冇，我睇唔到啊。係。好啦，咁而另外咧，我就將呢一啲咁嘅聲音咧，就俾咗高齡人士啦去聽去睇啦。咁佢得到嘅答案俾我咧，就令我大家同事安心少少嘅。就係話真係因為阿高齡人士Rachel 啦，就帶咗3個朋友嚟嘅。全部係男士嚟嘅，佢話帶咗3個嚟。咁所以咧，可能係個男士出聲俾我哋知嘅。但係喺你個位出聲。係啊，咁3個面咁嘅咯，3個咁可能即係企唔晒㗎。係。咁所以可能喺我隔離咯。面貼面咁樣。係啊，嗱頭先得個答案就係咁樣啦。原來有3個帶咗嚟。嗱，因為咧，如果你睇翻即係我哋呢度嘅 studio 設備咧，有錄到啦。你個畫面即係畫面有錄到啦。冇錯。咁即係其實啲聲係過晒咪喎。絕對係啊。過晒 mix 入晒電腦喎。係啊。係啊。即係如果你話喺出邊過嚟嘅説話咧，完全唔係咁嘅聲音噶嘛，漏聲唔係咁樣，漏聲唔係咁噶嘛，一定係喺咪嗰度發出嘅，即係同你好近嘅，好近。你有冇諗過係 Rachel 咧？冇，點解你咁？因為我一發出呢個聲音，我聽到嘅時候咧，我望到佢，其實佢都打個突嘅。即係我已經望住我碌住隻眼望住佢啦，佢做咩你望我㗎？嗰個感覺咯。但係當時 Rachel 冇聽，有冇戴 headphone 啊？有。佢聽唔聽到？佢聽唔到。現場佢聽唔到。佢聽唔到。第二下佢係聽唔到嘅，但係啲古怪嘅就係。係啊，佢話佢聽唔到，後嚟先再聽翻，先至聽到嘅，冇錯啦。係啊，咁啊奇怪，因為我同你而家或者嘉賓用嘅 headphone 其實係一樣，係啊，一樣嘅咋，調聲出嚟嘅，冇錯，大家聽嘅應該一模一樣嘅喎。你有反應，我有反應，佢冇反應，係啦，可能佢冇留意，但係咁大聲嘅好難留意得到喎，係咪？好難講。嗱，今日咧我哋仲有一個聲音咧，陣間咧就會聽得到噶啦。我哋會講解啦，因為咧喺錄音嘅過程之中咧，好多時都會有啲咁嘅古靈精怪事件㗎。係，今日有一位歌手出咗佢一張新嘅唱片。咁我諗住打個電話去恭喜下佢啦，因為佢遲啲有演唱會啊之類嘅嘢啦。我諗住我同佢買飛，我支持佢嘅啫咁樣。跟住我多口問多句，我話：喂，你今次呢個碟咧有冇古靈精怪事發生過？吓？點解你咁問嘅？唔通你知？我唔係我隨口問嘅咋，我話真係有啊 Edmond 咁樣喎。點解你隨口問都中嘅咧？隨口問都中啊！所以一陣間翻嚟咧，會12點半之前先講解係咩事。12點半之後同大家一齊聽啦。好，就係咁樣啦。你自己你咪先，我想問你係咪都聽到嘅先？呢個好問題，因為佢呢隻碟咧係一個好高質素嘅 Hi-Fi 碟嚟嘅。係。咁佢同我講咧，如果聽呢隻碟嘅説話，唔好喺任何只能喺播電腦嘅 disc 嘅盤裏邊聽。因為咁咪聽唔晒佢嗰隻碟咧。哦，即係用 mastering 咗，用啲 Hi-Fi 嘅機聽。你一定要用 Hi-Fi 機，因為佢可能有好多條 track 啊，各樣嘢啦。因為佢真係 Hi-Fi 碟啦。佢話你用 Hi-Fi 碟嘅機去播，即係總之唔好用電腦啦。咁但係我哋問題而家我哋現場咧就冇呢啲機，應該好似冇，我哋要揾一揾先。係咪要揾揾？得唔得？都唔得啊！我哋全部電腦機，所以冇嗱。我唔知人間聽唔聽到，我試下再揾一揾啊。係。總之佢呢一件事，呢隻碟，佢出街呢個版本啊，佢都聽到嘅。佢話佢屋企4000零蚊部 Hi-Fi 機，都聽到。
即係當事人聽到啦，聽到啊！我咁想問咧，即係你都喺音樂啊唱片界做咁多年咧，咁呢啲會過到監製嘅咁咩？就係監製先聽到，監製發現㗎。喂，你印咗 master， 印咗 master 先至聽到啊！咁你冇得搞啦嘛，因為佢嘅碟喺德國做 master 嘅，德國做 mastering 啊，大佬你唔會再做多一次啩？啱唔啱啊？係啦，嗱，大家好想知係邊個係嘛？咁點解盒母帶做咗出嚟之後唔係聽晒先去印 master 咁？嗱，呢啲係問題啦。咪可能最初都係聽唔到啦，或者係帶嘅情況聽唔到，唔知係咪？嗱，應該就喂會唔會嗱？即係你可以即係喺呢件事上面，有冇機會去再插落去？因為咧嗱。可能即係做唱片嘅人就會知咧，咁你做 master 之前其實都係 multi track 嗰度帶都已經聽㗎啦嘛。會唔會係做 master 嗰間公司落咗聲，而反而唔係你哋咧？會啩？好啦，一陣間我哋揭曉究竟係邊一位歌手、邊一張唱片、邊一首歌係錄到一啲古怪嘅聲音。嗱，我唔知播唔播到，因為我哋現場冇任何非電腦嘅 player 啊，暫時冇啊嚇，因為而家。做網台，我哋真係可以唔需要 CD player 㗎，全電腦，全電腦啊！好啦，翻嚟再同大家研究，亦都歡迎你嘅電話來電988449989。潘少聰，恐怖在線。恐怖在線，恐怖電影。Hi， 你好，我叫 Ken 啊。喂，今日咧想俾一張懷疑影到靈體嘅相片咧，俾大家去睇一睇。尤其是希望啲高齡人士咧俾啲意見啦。嗱，話說喺8月1號啦，咁有朋友咧就問我喺度做緊乜嘢。咁於是我咧就影張相話佢知，我一路飲緊酒，一路聽緊你嘅節目啦。咁啊，佢突然間咧之後同我講翻，話見到張相好似影到靈體喎。嗱，佢自己咧係屬於一個高齡人士嚟噶，時不時咧都會感受到啲嘢噶啦。而佢都話怕自己睇錯嘢，所以叫我揾另一個高齡人士咧去再睇多一次，睇下見唔見到。嗱，我將呢張相咁發咗俾另外2個高齡人士睇啦。嗱，佢哋2個咧幾代都係做紙紮嘅。嗱，佢哋異口同聲咧都話係有，所以咧我 send 埋俾你哋證實一下啦。嗱，我自己咧就見到個類似係小朋友，條眉好粗嘅，塊面好白，但有少少粉紅色嘅嘴咁合埋咗嘅。嗱，我朋友咧就話見到一個奸笑嘅男人，咁而2個做紙紮嘅高齡人士咧就話見到1男1女。咁我自己係半信半疑啦，因為其實右手邊咧有個影，係我覺得好似我自己走咗隻貓咁樣嘅。咁但係做紙紮嘅高齡人士咧，仲問我係咪個男仔嚟添？嗱，當時咧我坐喺書台前邊啦，咁大約係20-30度嘅角度咧就影住隻杯嘅。咁我背後有把風扇，咁同我水平咁高度啦。風扇上面就係冷氣嚟嘅，而左手邊就係床頭。咁啊床板咧就係白色嘅，咁啊牆身咧都係白色嘅，冇掛任何嘢㗎。相片中見到黑色打橫嘅一條咧就係窗口嚟嘅，咁窗簾係白色，咁落咗3/4左右到啦。嗱，為咗影到3隻杯，我今日再嘗試同一個位置啦。咁啊相機咧大約要放喺心口嘅水平先至影到㗎。嗱，講真我自己唔係好信㗎啦。不過咧，如果真係影到嘅説話，就真係幾興奮嘅，因為真係影到靈體照片啊嘛。好啦，等大家再分析下啦。呢張相我又覺得難信少少喎，又真係似一個控啦，因為佢可能有太多嗰啲其他啲倒影，係啦，嗰啲倒影啊，嗱，睇多一次咁樣啊。雖然佢話佢有2個高齡人士咧，就同時間話係咁樣，我就唔係太相信啦，因為佢好多花係咪啊？係有啲葉啊咁樣。右手邊嗰隻杯都睇到後邊其實好多倒影啊，光線問題啦，冇錯。咁因為人咧，我哋睇嘢咧，通常見到3點黑色咧，就會直覺覺得係人先嘅，啱啦，係啦，一定係咁嘅，係啦，所以好容易就有少少可能係對號入座嘅情況出現。冇錯，我亦都問咗我哋個高齡人士啦，嗱，佢都係佢睇唔到，今次佢係睇唔到嘅，係啦，佢都望唔到。好啦，咁唔緊要啦，咁啊都多謝都。分享啦，純粹有個分享啦。
咁啊有位師傅想打嚟分享或者回應一樣嘢喎，係嘛？好，就係周根勝師傅，周師傅，係你好，你好，係啊，仲有 Chris 啊，我哋今晚嘉賓啊 Chris 啊，係 Chris 係你好你好，好點啊？係啦，頭先我睇緊啱啱一開機咧，睇到你嗰架車嗰度咧，我分享一單 case 咧。哦，即係個交通意外嗰個，交通意外嗰個係。係啦，好啊。咁咧，我就係話我以前咧就2、3年前嚟到啦，就發生有件事，佢亦都係一樣，即係類似啦嚇。咁佢咧就係話係嗰隻女鬼，係嗰隻女鬼咧就以為嗰架車係撞死佢嘅，係嚇。點不知到我去接手呢單 case 嘅時候咧，就 check 清楚，就係話原來就唔係呢單。即係唔係嗰架車係撞死佢嘅，係第二架車撞死佢嘅。係，所以咧，即係我望一望，咦，咁似呢單 case 係咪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咧？我覺得會有嘅。即係嗱，但係頭先嗰單嘢又唔係呢個情況嚟嘅喎。係唔係呢個情況？係，但係真係一樣嘢就係話係。佢要死啦嘅時候咧，真係俾人即係俾嗰啲下邊樓嗰啲人差落去帶走佢啦咁樣嚇，即係所以就話我以前做嗰單 case 咧，就冇印差帶走佢，仍然留喺嗰笪地方。哦 ，OK， 即係佢仲會停留喺嗰個地方，你先係咁樣。係啦，停留嗰笪地方係邊架車撞到佢咧？佢自己都唔知，即係始終有佢個靈魂係出咗去第二度。咁點算咧？咁佢係咪要揾翻真係撞死佢嗰架車，佢先心息咧？留喺度咁樣。係啦，因為我當年咧就係話嗰陣時，我亦都係收工都好夜啦，咁啊跟住上深圳，去接佢嗰架車。佢嗰架車咧就係喺廣州去深圳，足足揸咗8個鐘頭先至翻到嚟去深圳，有冇可能嘅事咧？咁啊去到深圳嗰時候，咁啊嗰個女鬼咧就一路都係都係話嗰架車撞死佢，咁我咧師公咧就帶佢翻去現地，去睇下邊架車係撞死你。睇完之後，佢自己真係望到，哎呀，原來呢架車撞死，唔係呢架車啦，咁啊大家講掂數，咁啊佢就走啦。哦，哇咁樣，咁可能真係都唔知啱嘅，因為嗰個時間太快啊，一嘢撞埋嚟都唔知邊個搞死佢咁樣。都唔知邊架車係撞到佢，嗰個靈魂係出咗嚟。喂，咁我想問阿師傅啊，嗱頭先你都即係睇到個影片啦，咁你相唔相信係真係嗰個靈魂出竅，即係嗰個嘅三魂七魄出咗嚟咧？你覺得相唔相信呢條片係真定係假咧？你睇到頭先，你覺得似唔似係真？呢條片咧，嗱呢件事咧，我如果咁樣去望一望落去嘅時候咧，我自己望落去，我都當然係問師公噶啦，問佛祖噶啦。我話呢件事係咪真定係假嘅咧？其實係真嘅。不過你哋係睇唔到佢係着咗啲咩衫，嗰兩個帶佢走嗰啲係着咗啲咩衫？即係你頭先睇頭先嗰條片係真嘅，問咗你嘅師公話真嘅咁樣？係真嘅。係佢就算係剪片都唔係咁有個角度去剪到出嚟嘅。但係佢而家咧就係話直情一條片咁樣出嚟咧，就算你剪都有啲罅位嘅。我師公話咧，唔係呢個唔係剪片嚟嘅。因為我又真係唔係好覺佢係剪嘅。都好似係一 shot 落嘅咁樣啦，個角度又似係咁嘅。係啦，角度係一 shot 落㗎。好，即係唔係佢即係好簡單，即係話而係話，如果你剪咗，佢始終都有啲罅位會走嘅。會睇到，係一定見到嘅。係啊，就係呢樣嘢係嘛？係啦，我話俾你聽，我真係做過呢啲咁嘅 case 嘅。好明白。好啊，咁啊唔該晒周師傅。咁啊，好嘅，下次我哋再傾過啦。好嘅，好啊，唔該晒。揾人咧。好，多謝傾。OK，好。拜拜。不過去到問師公嗰啲，我哋就真係要唯有係得呢個答案啦，係咪？去到另一個層次㗎啦，係咪？唔係話我哋即係話從剪片啊其他製作嘅角度去了解㗎啦咁樣，所以我哋冇否認話呢個唔存在，只不過就係話會唔會咁實在企咗喺度有呢咁嘅事出現啫，咁係咪先嚇？喂，即係喺啲超自然嘅世界裏邊，呢啲係咪屬於嗰個嘅範疇咧？你哋研究超自然嘅，如果算唔算係咧？
都係㗎啦，一份啦。但係咧，頭先你話講翻個 video 咧，係咯，因為佢唔係點解你會覺得佢會諗佢唔係先？因為我哋好多點樣講咧，太多假片睇到啦。係啦，呢個一來，二來咧就係嗰個片入邊嗰個故事啊，個 storyline 咧就係同我哋一般認知或者接觸開嘅鬼故嗰個架構有啲唔同，因為佢日光日白，加上咧嗰個鬼嘅形象咧就係太過實在，係太實際，咁反而你會覺得佢係假咯。係咪？但係咧，如果你睇真啲咧，嗰個頭先嗰個企喺度嗰個疑似靈體咧，其實佢個透明咧係曾經出現過深淺嘅喎。係咩？我又睇唔到喎，係咩？你又睇唔到咩？有深淺之分啊？係啦，佢曾經好似係即係深啲，跟住再淺翻色嘅，再深翻嘅，即係出現咗一個嗱，我唔知係咪因為啲光線問題，光線或者係嗰啲警察行入去嗰陣時遮佢嗰個問題嘅。因為我感覺到睇到佢嗰個嗱，而家再黑咗嘅，即係佢彈一彈之後係黑咗，之前係比較淡色啲嘅。係 ，OK， 係啦。好啦，嗱呢條片咧就睇住咁多先啦。咁啊，仲有一條片啱啱今日又係瘋傳喎，喺邊度瘋傳咧？就係 WeChat 瘋傳啦。係啦，嗱咁啊，國內咧提到 WeChat 好多時都係國內嘅片嚟㗎啦。係。咁啊，做乜嘢嘅咧？咁啊，又俾大家望一望下係咩事先咁樣啊？好短嘅啫 ，WeChat 傳嚟嘅片都係得幾秒鐘、10秒內嘅事啊。好啦，究竟發生咩事咧？大家知唔知？係啦，唔知喎。係啦，影乜都唔知，影乜都唔知啊嘛。好啦。我話俾大家知啦，嗱，咪影咗見到個房嘅，係睇完未嘅先？睇完噶啦，頭先睇咗2次噶嘛，即係2次噶啦。好啦，嗱，我睇翻啲朋友嘅 send 嚟俾我文字就係話咧，原來係呢一個係一個法事，應該咁講，有人死咗，咁一班人就喺廳出邊可能做緊啲法事之類嘅嘢，咁你咪見到個房嗰度有人坐咗起身嘅，原來佢話呢個係屍體嚟嘅喎。嚇！可唔可以？係咧，唔係嗱，我相信出邊咧藍色衫嗰啲咧就係出邊做緊嘢嘅人啦。係啦，咁講我哋嘅 focus 係咩？淨係影住呢一個畫面，係啦，係咪就係講緊坐喺度？坐住喺度呢個喎。嗱，成條片又係冇頭冇尾嚇，唔知。咁但係係唔係就係咁樣咧？嗱，係唔係就係咁樣都唔知嘅喎，因為你知國內好多一啲嘅流言蜚語㗎啦，係咪先？係明嘅，即係一個傳一個，一個傳一個就話係啊，佢而家咧就彈咗起身啊咁樣喎。嗱，純粹只係得咁多資料就成單嘢。係。咁出邊做緊法事，裏邊個人係屍體，但係坐咗起身咁樣喎。係咪做即係我哋見嗰個古仔係咪就係話出邊啲人係做緊呢一個屍體先？係冇錯啦。係呢一個人嘅啫，但係嗰啲人就擺咗喺度咧，就係坐喺度嘅。冇錯。咁可唔可以有啲法事個屍體係坐喺度嘅咧？我諗唔會啩。即係話咧個古仔咪講緊就係本身個屍體應該係瞓喺度嘅。咁就做下，即係做下法事嗰時，佢自己坐喺度啊？我諗唔會啩，咁咪屍變噶咯？係啦，你咪講呢樣嘢先，定係嗰個屍體根本呢一種儀式或者呢一個香？我諗唔係啦，就坐喺度嘅。因為如果佢坐咗喺度係真係會坐喺度，説話佢哋啲人係唔會咁樣瘋傳啩。即係佢明知會坐喺度噶啦嘛，佢唔會瘋傳呢單嘢出嚟噶。而家就話佢彈咗起身，咁即係屍變啦。可以咁講。嗱，希望喺，但係我有少懷疑問題啦。因為咧，如果你係影咧，你開始嗱，因為如果 video 你都係冇頭冇尾，但係你開始係影緊嗰度噶嘛，影緊嗰個門噶嘛，冇錯。跟住你個鏡係移走嘅，即係佢驚咯。雖然你斬咗未，驚咯。佢驚啊！佢可以驚啊！會驚啊！如果俾我，一定係追入去嘅。係啦，即係唔同人嘛，係咪先？即係你咁樣影到，哇！大佬，即刻再近啲，係咪？係啦。嗱，究竟係咪咁樣咧？我都唔敢講，因為總之喺 WeChat 瘋傳呢條片，啱啱就有啲人俾我啦，咁樣。係。會有冇喺國內嘅朋友，而即係而家係睇緊呢個節目咁樣啦？聽到嘅。冇錯啦，即係只要其實係唔係咁樣咧？因為我唔敢相信住啊，成單嘢。即係太短咁個 video 又冇人 cover，咁咩事就唔知啦嚇。咁啊，所以純粹希望佢哋可以了解下，幫我哋知得到啦。即係最終係傳到俾你。冇錯。咁啊，但係我都想講一樣嘢嚇，就同個節目嘅生命好有關係嘅呢單嘢係好重要啊。因為咧，今日有朋友就 send 咗啲資料俾我噶啦，咁就話喺國內亦都有啲朋友喺個 WeChat group 裏邊咧，就每日都上載我嘅節目咧，係俾其他人下載睇嘅。係啦。
咁我亦都知道係邊一位㗎啦，其實係啦，姓廖嘅。我已經知㗎啦。咁希望咧，即係如果你而家都係聽緊呢個節目，而係從國內啲 WeChat group 裏邊你自己 download 或者係上載嘅朋友咧，我都可以話俾你聽先。呢單嘢已經係我哋交咗俾海關處理㗎啦。係啦，咁啊希望你自己就知道嚇，將會可能承受一啲法律嘅問題嘅。係啦，已經交咗俾海關處理㗎啦。咁我哋都知道你係邊一位㗎啦，咁樣啦。要做嘅呢啲係啊，我哋抽出嚟，我哋都做過，係啦，冇錯，係啦。咁啊，希望你知道會有啲後果會出現嘅。好，我哋聽個電話先。呢個都係叫做 Chris 係嘛？喂 ，hello。hello。喂 ，Chris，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好，現場都有 Chris 啊。係，你好。好，你喺美國打嚟㗎？係啊，紐約。OK，好，有咩分享下？依個係我媽咪嘅，呢個就係。好啊，你講。我媽咪咁我阿爸同埋我媽咪就係喺國內出世嘅，咁然後佢哋就喺香港認識啦。咁佢哋就喺香港結埋婚，咁然後嗰陣時應該係1970幾年代嘅時候，我未出世嘅。咁我爸爸媽咪啱啱結咗婚，咁因為我爺爺就過咗身嘅。咁我阿爸就同我媽咪結咗婚，就帶我媽咪翻去我鄉下，即係喺廣東嚟嘅。咁就翻去，諗住就帶俾我阿嫲睇睇呢個新抱啦。咁嗰陣時同而家嚟講咧，交通冇咁發達噶嘛。佢哋首先喺香港要坐車去廣州，就已經用一日時間嘅啦。咁然後第二日就要翻去我鄉下，我鄉下係江門嚟嘅，江門市，廣東。咁首先佢哋去廣州嗰晚咧，佢哋去間賓館度住，咁然後我阿媽喺賓館度發夢，就發夢見到乜嘢咧？就見到一間舊屋，然後有個老人家喺屋嗰邊咧同佢揮手，咁然後就我阿媽就行過去啦，咁然後個老人家就同我媽咪就好好笑容，就話好高興見到你啊！咁然後佢攞隻手掂一掂我媽咪，我阿媽即刻縮。點解咧？我阿媽就發夢嘅時候咧，佢覺得好凍啊，咁然後即刻縮，咁然後就縮咗，咁之後就醒咗啦。咁佢又諗住發咗一場夢啫，喺呢個賓館嗰度冇乜特別嘢。咁然後就繼續同我爸爸就喺廣州嗰個旅程繼續翻去鄉下。咁翻到鄉下嘅時候咧，就好得意咯喎！佢就話佢能夠帶到路我阿爸翻去，因為我阿媽從來未曾翻過我鄉下嘅。咁然後我阿媽就係琴晚發夢咧，就喺呢條村嗰度，然後就係嗰間屋就係我哋間舊屋嗰度咧，就見到嗰個老人家原來就係我爺爺嚟嘅。咁又見到我爺爺，咁然後之後嗰晚又翻到去又發夢咯喎。咁嗰晚咧就更加得意啦，叫我爺爺揾我媽咪喺夢入邊啊，就同我媽咪講就係話：你聽朝早起身咧，記得問你奶奶去攞一對耳環同埋一個頸鏈，係佢生前咧用打落嚟送俾佢嘅。咁我阿媽瞓醒覺第二日咧就問我阿嫲啦，就問老爺係咪打咗啲首飾俾我啊？咁然後我阿嫲就因為我阿嫲都好信呢啲嘢嘅，就即刻好驚咁問佢點解你知道啊？佢話老爺琴晚同我講嘅，所以就係個故事就係咁樣咯。其實冇乜特別話。即係唔係話好驚，只不過即係啲先人喺唔係好驚夢境裏邊報夢嚇，講翻啲嘢出嚟咁解係嘛？意思係係啦，就唔係特別驚嘅呢個就呢個比較平常啲，但係就有先人嗰個喺度咯，咁所以就比較得意啲咯。好，OK， 係呢單係咪？仲有另外一單嘅，就係我鄉下，都係關於我鄉下啦。因為而家大家重樣去拜山啦。就係我隔離屋咧，有個同我以前玩到大嘅鄉下嘅細路仔，佢同埋佢爸爸從來係唔會食拜山食過嘅嘢嘅，拜山拜過嘅嘢嘅。點解咧？咁點解咧？因為佢以前同我講嘅就話，佢拜山嘅時候，佢見到咧好多人攞條脷好長嘅去舐嗰啲供品嘅，係啦，佢就係唔單止係自己嘅祖先，係直情係好多走過嚟舐嘅，咁佢從來都唔食嘅。咁以前個細路仔佢就係多口講出嚟，
就俾佢老豆打鑊勁之後咧，佢就從來就以後唔敢再講話見到啦。所以就幾得意咯，呢個就係。哦，好似我哋嗰日個嘉賓咁樣，佢話從來都唔會再食叉燒咯。咁樣好啦，喂，咁啊多謝你嘅電話先啦。OK，好，拜拜。好啦，咁啊收費時段之前，不如我哋請我哋今晚呢位嘉賓啦，出嚟傾下偈先啦。究竟係邊一位女歌手咧？係佢一首咩嘅新歌咧？邊隻碟咧？好，我哋要揭曉啦。佢就係 Suki 石詠莉嘅。好，電話旁邊就有阿石詠莉 Suki， 喂 ，hello。Hi， 大家好。係啊，真係要恭喜你先。第一就啱啱出咗新唱片。係啊，第二張自資嘅大碟。冇錯啦，咁啊，另外亦都喺嚟緊好快脆又會有個人第一次嘅演唱會啦。係啊，第一個個人演唱會喺10月9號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咁因為呢個演唱會都係形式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好廉宜嘅咋，即係好即係由180咧480蚊嘅咋，好平噶，好平啊！好啊，咁我哋一定會支持一啲咁努力去做音樂歌手，我自己都支持咗噶啦，到時見咯。係，多謝多謝。好啦，喂，咁啊今日有單嘢咧，又牽涉一啲靈異事件喎，嗱，真係唔係宣傳唱片。即係其實都冇諗到嘅，上一次都有同大家分享，即係喺上一張聽聽 Suki 嗰張大碟度，有啲好奇怪嘅事發生啦，估唔到。係啊！當我哋轉咗陣地，喺唔同嘅錄音室，都一樣有。喂，今次喺邊度錄㗎？今次我哋喺阿方樹良嘅錄音室嗰度。哎呀，你講咗佢嘅地方。係啦，唔緊要啦，嗰度又唔似嘅，因為其實嗰度係好舒服嘅，對面海嘅，咁各樣嘢都設備又好好咁啦，都要讚下佢哋。好啦。咁即係，所以因為佢嘅設備實在太好啦。因為其實如果大家知道錄音室入邊嘅情況嘅話，係完全隔聲噶嘛。係啊。係有經過2道好重好厚嘅門去隔聲嘅。咁我哋錄人聲同埋錄樂器都好小心嘅。係啊。咁但係咧，偏偏咧就有一隻歌，當我哋做完mixing 啦之後，再做完 mastering 之後，混完音喺外國，咁聽翻成隻碟嗰個感覺啦，即係諗住即係狂煲啦，因為其實即係會我哋唔係淨止聽10次咁少嘅，我哋即係由錄完，即係喺一個 rough mix 嘅時候咧，即係喺錄音室錄完啦，咁我哋都會自己聽嘅，即係睇下成個感覺好唔好，因為即係我哋係比較重視個質量。咁每一步都做得好小心。同埋你隻 Hi-Fi 碟嚟㗎嘛？係啊，即係一定所有嘢都要靚聲啊，同埋即係錄得好好，個感情又我哋又係我哋唔會修剪嘅，我哋全部係一剔過揀最好嗰剔嘅。OK。咁有一隻歌，我哋其中就係斷帶係由。係又刻意地斷帶啦。好啦，咁究竟係一隻咩歌咧？即係佢話喺阿方樹良嘅錄音室裏邊咧，就有一啲咁樣嘅事件發生咁樣。嗱，我頭先都講咗啦，我哋未必有一啲最靚嘅機去播出嚟嘅，咁但係都嘗試啦，好嘛？陣間我哋試下用2個嘅 device 啦，一個可能就係其中一部電腦啦，跟住都有一個係 iTunes 係嘛？咁試一試去播佢一首歌。翻嚟收費時段就大家一齊聽下，可唔可以喺我哋呢個情況去聽到？係啦，我都唔敢包，係啦，好嘛？好。咁究竟咩聲咧？一陣間會聽佢講埋成件事係點樣，然後再去聽聽呢一首歌啊！好啦，咁今晚唔該晒 Chris 啊！好，唔該。好啦，咁預祝個 show 成功啦！係，大家咁啊，你個 show 係啦，留意下直播我哋嘅 show 喺 Big Air 嘅app 裏邊喎，好嘛？好啦。收費時段，我哋再見。如果你都想參與嘅説話，你可以打呢個電話嚟同我哋同事聯絡，佢會教你個方法，就係98844989。好，翻嚟之後再見。
恐怖在線。